如果你嘅小朋友唔想讀大學，你會唔會逼起佢咧？我諗我係會逼佢嘅。即係香港嘅社會係大學生係一個入場券咯，而家呢個社會係太 basic 啦，應該由細我會灌輸佢呢個思想咯。大學係我嘅 basic requirement 咯。你媽咪都係一個 master 嚟嘅喎，double master 喎，好似係仲要讀 PhD 係咪而家？咁所以我覺得當然佢哋會有自己嘅選擇，之後係咪真係你要 continue 你嘅 study 去到 master PhD is your own choice，but 大學係我嘅心目中佢哋嘅 basic requirement 係社會嘅入場券 come on。我會覺得我唔會逼佢哋去嘅，因為而家呢個社會要唔要去大學都其實冇乜重要。而家你上網都可以學到任何一樣嘢，但係如果你去大學嘅話，你就可以有 social，即係會侵到人 networking before 你 jump into working environment 咯。我覺得即係唔一定要或者唔一定唔要嘅，咁隨意咯，睇佢哋自己本身咯，唔會逼佢咯。